哇！Hello，各位 guys， 今日翻嚟 reaction 啦。咁今日 reaction 啲咩咧？就係 TWS 嘅新歌。咁叫咩名咧？就係跟隨你嘅心，奔跑吧。型咩？哇！好型啊！好型啊！但係舉個手先，為咗邊個咧係冇聽過 TWS 嘅歌嘅？1、2、3。但係因為好多觀眾咧都叫我哋 react TWS， 始終人哋都係7嘅師弟。7嘅師弟啊！哇！好，事不宜遲，開始啦！開始。哇！一夕陽下，好青春成啲。哇，好青春！高校咁嘅款喎。哇！佢哋係有幾多個成員㗎？因為6個成員。 6個成員嘅。係啦。佢哋俾人感覺就係好年輕啲。係好。哇！呢個靚仔。呢個叫係。我而家就佢講粒物咧，好有 signature。佢哋都係好有活力咯，係啦，係咯。不愧係7師弟，佢哋隻舞都好有活力咯，係即係跳啊。哇！我幾中意呢一句，我聽到就係10分10嘅我啦。又惡，好有年青好活力咁。因為佢哋成員咧最大咧都係03年。哇！最細係07年。哇！好靚呢隻舞。哇！佢哋係熱血青春 feel，係佢話：我好重嘅呼吸，但係就好有動力。Yeah！跟住 rap 都好 OK 喎。哇！好唱得嘅喎都。嗰啲7嘅師弟始終都係實力。係咯，真係實力派喎，好靚仔。哇！勁靚仔呢個。係。NG 我都係 f o 哇！呢個馬路景，同埋佢哋好多年輕嘅妹妹中意，好似嗰啲咧大學校嗰啲咧校草師兄嗰啲。師兄團。師兄團，哇！呢個形容得幾好，好似喎真係。哇！跳起咗，起碼跳起咗1.8米。即係好多迷妹嘅同跟住。哇！嚇咁快呢首歌？2分鐘喎，2分幾水？有少少喎。我未夠喉喎，喂真係食得。真係值得睇喎呢個 MV，你哋真係冇介紹錯，各位觀眾。佢個 MV 人拍到一種好唔夠喉嘅感覺，首歌係極快，好有活力，係啊，好正能量。仲要個個都勁靚仔咯。係。夕陽下奔跑，有 feel 呢一個，有 feel。Engine 記住咗呢個名。大家對 TWS 嘅第一印象係咩？而家成個都係 Engine 個樣啊，因為佢真係太靚仔。佢哋跳舞好有 power，係。個舞步嗰種編排咧，編舞嗰個編得太好啦，好有火，好有青春。但啱啱開始入 rap 嗰一下，哇！呢一隊嘢又 rap 得又跳得又唱，但係個 chorus 又係真係，我覺得不愧係7師弟。好，今日咧我哋就 react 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想我哋繼續睇啲咩片，或者睇 TWS 其他 MV，因為我哋知道咧有一個 MV 係香港拍嘅，咁啱咧我哋就係俾
Based in Hong Kong 係咪？我知道我覺得我哋都會有好大同感。咁如果大家想我哋睇佢哋喺香港拍嘅 MV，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同埋大家記得 comment 話俾我哋知，究竟你哋仲有啲咩團體或者咩歌想我哋 react，咁我哋逐一拍俾大家睇。咁大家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呢條片啦。我哋繼續支持我哋。咁我哋下次見啦。Bye. 1 2 3 Let's go. One, two, three, count down. Oh, yeah, yeah, yeah.